嗱，屬馬騮嘅朋友同龍咧叫做三合年，所以變咗太歲爺會幫佢樣樣逢凶化吉，而且個驛馬動星都幾強啊，所以越動咧就越係壯健。事業方面咧主動不主靜，亦都有文昌星啊，所以如果佢係做買賣啦、做旅遊啊、做物流啊、運輸啊，咁啊冇得彈啦。咁馬騮嘅朋友咧，因為佢個財星掛鈎咗個動星啦，所以越動咧個財會越多。嗱，馬騮嘅同龍咧有合冇衝，所以感情方面非常非常平穩。